我老婆傾下，傾咩啊？佢依家俾我外母接咗佢翻屋企啦。點解啫？佢頭先咧喺醫院生咗 BB 啊，我都好冇癮噶。點解？好冇癮啊，好冇癮啊！啊，本嚟咧生 BB 係好開心嘅事。但我外母咧同我講，想繼續同我老婆喺埋一齊咧，以後就要住喺佢屋企。獨生女嚟嘅咩？你老婆？佢有個細妹嚟噶。咁點解要住喺佢屋企咧？佢生咗 BB 啊，我講俾你聽啦。係呢個係我屋企咧係淨係我一個仔噶。我老婆咧仲有個細妹。我係似老婆，唔係入贅過去噶嘛。我知道，你邊度人嚟噶？廣西啊？廣西嚟噶。個廣西一般都好少入贅嘅。所以咧，我依家問下你啊，睇你聽晚有冇時間，我一起同我外母一齊上嚟傾下。你不如咁樣，你講下情況先至得噶。你問我聽晚有冇時間，你講下咩情況嘅？係咁樣噶，係。主要咧係我老婆準備生嘅時候咧，我細妹同我妹夫都係創業嘅。但佢要問我向我阿媽借30萬。我阿媽手頭上冇咁多錢。咁冇咁多錢，你借咗俾佢係咪？係喺我嗰度咧調10萬俾我細妹，點知我老婆咧冇同意。唔同意啊？咁唔同意咪唔借咯？佢咧只係咧講咗一大堆好聽嘅說話咯。佢又講話要生 BB 喎，又要坐月啊，仲有 BB 咧又要教育費，總之話意思咧就唔借。唔借啊？但我睇你把聲音，你都好老噶咯。你話你生 BB 真定係假噶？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係二婚嚟噶。二婚添啊？你仲咁你老婆咧？我頭婚噶嘛。你老婆頭婚，你係二婚啊？咁你一婚有幾多個細佬哥啊？有噶，冇得生，我正離婚噶嘛。你冇得生，你先離婚嘅。係。你冇得生，你係離婚，你個老婆一婚，你幾多歲啊？你啱先話？我45啦。你45歲，你仲做得過一婚啊？你笑到你死咯！淨係少少，依家呢度係有啲問題咯。咩問題啊？依家咧仲有啲問題，睇我外母要喺佢度喺佢上面嗰度住咯。咁咩原因你要喺佢嗰度住啊？一開始唔係喺佢嗰度住噶。啱先講到借錢嘅係咩問題啊？借錢咧係當時係佢咁樣嘅，我講從頭講到尾俾你聽下啦。你講。喂？咩事啊？喂？你係咪冇信號啊，閪仔？哥哥？佢應該係冇信號啊，閪仔。喂？我就嚟斷你噶啦！叔啊！喂？你信號有問題啊？你講。主要咧係我老婆準備生嘅時候咧，我細妹同我妹夫去創業，佢問我阿媽借30萬。我阿媽手頭上冇咁多錢啊，就想佢喺我度調10萬，先俾咗我細妹。點知我老婆咧唔同意嘅，唔同意咁仲講咗啲唔好聽嘅說話，講話又要生 BB 啦，要坐月啦，仲有啲 BB 啲教育費。咁你想點啫？你直接講就得啦。總之意思咧，佢就冇借。咁即係點啫？但我係應承過我細妹呢個喎，我話唔借，係有啲講唔過去噶嘛。咁借咗定係冇借啫？唔借，但我老婆咧偷偷將啲錢轉咗俾佢啊嘛，佢自己嗰度。我根本攞唔到10萬蚊出嚟。咁攞唔到10萬蚊出嚟，咪唔好借咯。我細妹咧，佢同佢籌起身，當時咧仲鬧我細妹，我細妹就推咗下佢喎。你細妹推你老婆係咪？係，咁又講啲好難聽嘅說話，激嬲我細妹啦。我細妹咧咪攞住個刀，割傷咗自己手，仲割到大肚麻添喎。仲我後面咧，我送佢去醫院，我同我阿媽咧開緊車送緊佢喺個路上咧，佢突然間又話咁肚痛。當時咧我老婆係嬲到頭上啊嘛，我都以為佢講玩笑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就揀咗先送我細妹去醫院，後嚟咧佢話羊水穿咗，神機幫佢叫咗救護車送佢醫院。當時咧大家都嬲到頭上。佢到底想講啲乜嘢？佢喺醫院嘅路上打電話俾我啦，我冇聽到啊。之後咧，個電話那邊講要剖腹產喎，佢自己就簽咗名。剖腹產，佢你自己簽咗名係咪？係。後嚟咧，個仔咧出咗世啦。得生咗個仔啊！恭喜你啊！恭喜好。好